先生太太，你好，婆婆公公你好，我個名咧叫圓圓，我而家咧係48歲，我咧結咗婚，我有3個仔女喺印尼，咁咧我以前咧喺香港做嘢10年，6年咧我幫照顧婆婆，佢有病嘅，咁咧我幫佢咧沖涼啦，餵佢食飯啦，黐餸啦，買餸，跟住咧4年咧我照顧2個小朋友，咁咧由太太同先生喺屋企，咁咧我幫佢哋咧返學啦、放學啦咁樣咯，跟住咧又清潔屋企啦、洗衫啦、燙衫啦，咁咧誒希望咧太太先生中意我啦、請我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